各位同工午安，咁我係太古小學嘅葉校長。咁我以前自己都好中意玩運動嘅，因為我以前教書嘅時候咧，我都考咗啲教練牌，咁自己都有玩籃球啊、排球啊、乒乓球啊、長跑嗰啲咁啦。咁介紹少少學校先。咁我學校就喺太古城嘅，地鐵站一出1分鐘就到噶啦。大家有冇去過？冇，咁下次可以嚟。咁我哋亦都好特別嘅，我哋學校應該係全港唯一一間咧，係上市公司集團做辦學團體學校，咁所以我哋嘅資源都比較多啲嘅。咁今日咧，我會同大家講下點樣透過運動推動正向教育啦。因為我自己其實嚟間學校2年嘅啫，係一個空降校長嚟嘅。咁喺呢2年裏面咧，都推動緊正向教育嘅。咁其實正向教育嘅目的係做咩咧？就係講緊可唔可以令到個人 feeling good、functioning well 同埋 doing well、doing good。咁其實喺學校裏面咧，如果小朋友有愉快情緒啦，有最佳嘅發揮啦，同埋同社群能夠作出貢獻咧，其實已經係展現到咧正向教育嗰個目的嘅。咁今日因為咧最主要係講運動啦，咁所以我會集中講翻咧運動啦、體育項目啊，甚至乎一啲嘅運動嘅比賽同正向教育咧，其實有啲咩相配合嗱？其實如果大家認識正向教育咧，都知道係 PERMA 加 H 呢個 model。咁原來咧，我哋多做運動咧係可以促進咧成個架構嘅。咁包括有情緒啦。同學嘅投入感啦，佢同人嘅關係啦，佢同個人生嘅意義感啦、成就感啦，同埋佢嘅身體健康，咁呢個係最重要。最尾實踐到頭先我哋講咧，正向教育嘅目的嗰3方面嘅。咁我哋先講正向情緒啦。咁唔知大家知唔知咩叫正向情緒咧？開心。係開心，仲有冇其他詞彙咧？冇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哋而家啲師訓咧，其實係真係要加翻咧社交情緒呢個課程，因為咧其實情緒係好多詞彙，譬如興奮啊、平靜都可以係正向情緒嚟嘅。研究顯示咧，當小朋友翻學嘅時候，佢有正向情緒，佢嘅專注力同埋佢嘅創意度係高其他人11%嘅。咁所以咧，如果喺學校裏面，我哋可以咧培養到小朋友嘅正向情緒係有好多好處嘅。咁譬如即時帶嚟滿足感啦，因為你見佢哋玩親運動、打親波都好開心，咁一定係可以提升佢正向情緒。大家亦都知道嗰個安多酚啊，或者血清素啊，其實呢啲都係令到佢有正向情緒嘅。咁另外咧，當我哋提升到小朋友嘅正向情緒咧，其實亦都可以咧降低個負面情緒嘅。咁好多科學家都研究咗出嚟㗎啦。咁仲有咧，頭先咧阿 Sam 都有講啦，其實我哋坐得多咧，其實咧都唔係幾好嘅。咁研究亦都顯示喎，原來咧，當人坐得多咧，患上個抑鬱症嗰可能性咧高成1.5倍。咁所以咧喺學校推行做運動咧係好緊要嘅。咁第二樣嘢就投入感啦。大家有冇聽過咩叫心流或者 flow 啊？都應該聽過啦，因為之前咧好多書都出咗啦，或者啲 TED Talk 你都有睇過。心流嘅意思即係話咧，你可以去到忘我境界嘅。譬如你好中意踢波，記唔記得以前中學或者細個時候走咗去踢波，阿媽叫你翻去食飯你都唔想嘅。我都係嘅，即係我一早咧6點鐘就同啲 friend 落街打波，咁咧跟住約咗阿媽飲茶都唔記得。咁呢一種咧就叫忘我境界。咁好多時候咧，我哋做運動嘅時候咧，真係可以幫到小朋友入到 flow。咁其實咧係好幫到佢投入喺運動裡面嘅。咁同埋咧可以提升佢主動性，因為參加運動咧係佢自己揀嘅，佢可以揀跑步啊。踢波啊、籃球性等等啦，咁其實咧，亦都可以提升翻小朋友咧，將呢一樣嘢遷移喺學習度，佢比較主動同埋投入多啲嘅。咁同埋咧，好多時候我哋做運動咧，都係群體參與嘅。譬如上年或者前年啦，我都參加咗 Ella 嘅活動同比賽。我哋啲小朋友咧，應該我會講一講，我哋學校好特別嘅，朝頭早已經開放校園做運動，個個咧都排住隊爭住去踩單車嘅。咁所以咧，呢一種嘅群體參與咧，嗰個全程投入咧，亦都係帶動成間學校嗰個歸屬感嘅。咁人際關係唔使講啦，因為好多時候我哋做運動咧，會一 team 人打波。譬如以前我好中意打波、打籃球嘅，一定要講下個隊形啊，即係 key man 又點打啊，或者 wing 位又點做啊。咁我哋好多時候，我哋要透過社交、透過我哋同人溝通咧，建立翻個關係。咁呢一樣嘢咧，都係好緊要嘅。平日咧。好靜坐喺堂上面學習咧，你好少咧俾到小朋友好多機會咧同其他人去接觸。亦都或者我哋透過運動有好多規則啊各樣嘢，佢亦都學識咗點樣同人相處。咁所以咧，其實做運動咧都可以大大提升咧小朋友嘅社交能力。好似喺我學校咁咧，即係呢幾年啦，玩咗智能單車啦。咁我哋唔係好多部嘅啫。咁啊上年又同你好似再買咗啦。咁咧，
因為咧啲小朋友咧或者家長咧喺我哋最學期尾嘅持份者問卷調查啊，甚至乎寫信嚟咧就話啊，我好中意踩單車，但係其實有時都快唔到啦咁樣。咁呢一樣嘢咧，其實我哋都會睇到咧，即係小朋友都要學識排隊啦，要等住去玩啦。咁呢一樣嘢嗰個關係嗰個建立。咁人生意義，可能你覺得哇，做運動同人生意義有咩關係咧？咁其實唔係嘅喎。你諗翻中學時期咧，你覺得打波好叻嗰人話特別型嘅喎，你好記得佢，你封咗做偶像。哇，嗰個人咧可能讀書唔叻，但係佢自然咧，佢覺得哇，原來我有一樣嘢都幾叻，即係佢覺得好有意義啦。就係一個人嗰個身份嗰個認同建立咗呢一樣嘢。咁另外咧都建立咗個成長型思維嘅。我相信即係而家好短時間啦，講唔到咩叫成長型思維，在座好多人都知道係咩嚟。咁成長型思維咧就成日話我哋唔怕面對失敗啊，我哋進步。譬如頭先 Sam 所講，我哋帶住個智能手錶，我哋咧可以咧記錄到我琴日我步速係咁，咁跟住我又可以再定目標，下一次再進步。其實呢個已經慢慢培養緊小朋友嗰個成長型思維。我點樣可以再進步啲？我點樣可以再努力啲？咁我自己學校嘅小朋友都係咁做嘅，即係佢一路咧都會 check 住個數據點樣我可以再做好啲咧？咁追求自我卓越啦。咁同埋因為有好多比賽㗎嘛，之前嗰幾年度，咁我哋都為咗咧為學校爭光啦，咁為咗學校可能攞獎啦，咁亦都咧覺得有個意義感喺度一齊做運動又好開心。咁成就感啦，咁其實做運動真係可以令到小朋友咧，頭先講咗啦，好多成就感嘅，因為佢覺得咧自己我得啦，咁同埋嗰啲運動其實咧全部都可以提升佢學習嘅，因為佢喺體育運動攞到嘅成就感咧，佢自然去到學習度就覺得其實我都係得嘅喎。咁另外咧就係健康啦，咁大家知原來做運動多咧，咁我哋其實減少好多炎症嘅。同埋瞓覺質素都好咗好多。咁頭先阿 Sam 都有講，咁呢度我唔講啦。咁所以最終目標咧，原來喺學校做運動咧，真係可以實踐到正向教育嘅。因為咧，以往我哋講其實正向教育係源自於正向心理學。正向心理學同一般心理學有咩唔同咧？一般心理學咧就係左心面所講嘅嘢啦。我哋會成日出現呢啲嘅唔好嘅一啲嘅心理嘅狀況。咁我哋可能要睇醫生啦，靠食藥去幫手。但係正向心理學所講咧就係咪我哋咧預防，我哋好似咧打防疫針咁，我哋先點樣去做一啲嘢，培養我哋有健康同愉快呢一個狀況咧？做運動咧係其中一個，係啦，咁呢個都好緊要嘅。咁我好快講一講啦，喺學校裏面一啲實際嘅例子啦。學校政策都好緊要嘅。如果我哋真係要提升成間學校做運動咧，成個時間表都好緊要。所以呢2年咧，其實我哋學校咧都優化咗自己時間表。我哋上晝上堂，食完飯之後就係做功課，跟住就係可以咧自己揀去邊度玩都得噶啦。我哋有一個叫太快活時段，太快活咧，因為我哋係太古小學，全部用咗太字嘅快樂嘅活動，佢就自己揀嘅。咁我哋上晝咧，其實我哋8點鐘上堂，其實7點半學校已經開咗，就有個活力時段，咁佢就可以咧入嚟玩，譬如踩單車啦，可以跳繩啦，可以打波啦，可以跑步啦。咁你會見到 lunch 都可以係打波嘅。咁其實我哋大部分咧同學仔咧，我哋上年做嘅問卷調查咧，85% 嘅學生係做晒功課翻屋企啦，因為佢哋好想做完功課咧，就係 join 呢一個太快活時段，因為可以咧揀一啲佢中意玩嘅運動或者活動嘅。咁咧呢個就係即係我哋覺得咧，其實學校嘅政策有靈活課時咧，先至都可以幫手推動個運動嘅。太活力時段咧，就係朝頭早7點半，我哋開放咗啦。咁你見到佢哋會有跑步啦。咁有時候咧，我哋會有唔同嘅主題，譬如呢個月咧，我哋就講智能單車啦。咁下一個月就講籃球，下一個月就係足球，再下一個月可能係晨跑，有好多唔同嘅活動。咁而太快活課咧，就係頭先所講啦。佢哋做完功課咧，我哋課室咧就有個 Google Form，即刻報名填，自己揀中意乜嘢活動都得嘅。咁我哋入咗好多運動嘅項目。咁因為我哋係太古集團嘅學校啦，咁所以我哋行去對面咧就太古地產度踩冰嘅。咁係啊，咁係去 support 我哋嘅，係啊。咁我哋又可以過去踩冰啦。咁另外我哋都好想玩多啲創新嘅運動。咁我哋其實由前年開始都有滑板班，咁小朋友好中意啦。咁都係呢個時段佢哋自己報名玩嘅。咁另外咧就喺學校政策方面啦，頭先講其實運動咧都可以培養小朋友嘅成就感或者意義感。咁喺我哋學校咧唔係淨係着重成績嘅，我哋咧都係咧會着重啦點樣提升小朋友嗰個潛能，多方面去發掘佢潛能。運動係其中一項。喺我哋學校咧讀過6年嘅小朋友一定有機會成為太古 star。太古 star 咧我哋就係會做一張海報同埋一個獎項頒俾佢，唔係話佢攞幾多獎。
譬如你會見到呢兩個同學咧，我哋見到哇，你打波呢一位同學啊，佢係隊長嚟嘅。我哋覺得你好有領導才能，咁我哋就會咧頒呢一個 Tiger Star 呢個領導之星俾佢啦。咁另一位同學咧就係踢波嘅，咁而家已經踢到去有一個球隊即係收咗佢嘅，係啦。咁我哋覺得佢好好，咁我覺得佢好有熱情與幹勁咧，又俾咗呢個 star 佢。咁我哋有時咧同小朋友講生命教育咧，唔係一定要講啊，即係出面有幾犀利嘅世界球星有幾叻，我哋要學佢，因為小朋友會覺得好遠遙不可及。但係如果我哋用翻自己嘅同學做翻一個榜樣嘅時候咧，佢哋覺得哇好近喎，原來佢做到，我都做到。咁同埋佢哋喺週會課咧都會講翻自己嘅故事，譬如有時比賽都會失敗過啊，我練習嘅時候都會有試過唔得啊。咁其實呢啲故事分享正正可以影響埋其他同學咯。咁呢啲就係我哋學校設施啦。咁多謝 Ella 啦。咁我哋前嗰幾年已經開始喺學校做咗個智能單車咧，係最受歡迎嘅。咁另外就我哋有體適能課啦。我哋而家咧全部都喺太快回課入咗體適能課，因為我哋發現疫情之後小朋友嘅體適能有三方面係麻麻地嘅。我哋自己數據睇翻，咁所以我哋就做翻呢樣嘢。咁另外你會見到有一個叫 Talent Zone 嘅，咁我哋嗰度就係玩 Switch 玩運動。咁咧即係呢度咁講嘅啫，我即係希望呢個到時剪一剪啦。因為我哋學校有啲肥仔嘅，佢咧就唔想做運動喎。咁我哋又想去玩喎，咁佢中意打機喎，咁我哋話啊，咁不如玩住遊戲做運動啦。咁啊真係而家咧，佢哋真係個個都即係好中意玩啦咁樣。咁所以咧呢度多謝大家啦。咁呢個即係上年攞個獎，咁所以呢度都好多謝大家咧，鼓勵我哋嘅小朋友做運動啦，包括埋我哋嘅家長啦。咁啊係分享少少先。咁因為咧其實上年個參賽經驗咧，我見到有幾方面都係好好嘅。因為咧我哋參加咗個智能大賽之後咧，我哋發現咧，其實頭先阿 Sam 都有講，就係個數據好幫到小朋友睇到自己點樣去進步。另外亦都幫到老師嘅，因為有時咧一間學校啦或者一班有好多同學噶嘛，你有時上堂都睇唔到咁多。咁但係呢啲數據咧，正正就反映咗小朋友嘅狀況。咁我哋咪可以咧做一啲照顧嘅個別多元性咯，個別嘅調適咯，或者佢哋嘅學習咧點樣幫佢哋咯。咁第二樣嘢咧，其實亦都咧好多謝呢個計劃，因為上年咧增加咗個親子嘅比賽嘅。咁其實咧，亦都令到家長中意咗同小朋友做運動喎。咁佢哋一齊去玩喎。咁呢個我哋又覺得好開心喎。咁啊，佢哋一齊去努力研究啊，點樣可以超越人哋學校咧？咁呢個亦都係其實頭先所講建立咗嗰個關係，同埋運動原來係即係已經係佢哋一齊去傾偈啊。一個話題啦。咁第三咧，上年嘅比賽好似都係有戶外噶嘛。啊，佢哋又多咗出去親子戶外活動嘅時間，探索其他地方邊度可以做運動。咁最尾我知道咧，亦都係有中華文化元素，咁呢個係非常之好嘅，亦都咧可以帶到小朋友咧認識下我哋一啲嘅中華文化嘅嘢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喺自己嘅運動會咧，而家都加埋親子項目嘅，咁所以呢啲嘅咁好嘅提醒咧，真係好多謝即係成個計劃啦。咁呢度最尾總結嘅啫，亦都因為我哋參加咗呢個計劃啦，咁我哋啱今年咧2個月前就攞咗盈動基金一個全港一個 MVP 60嗰個最佳科技應用獎啦，就係用咗頭先所講大手錶啊、數據分析啊，點樣提升翻我哋做運動嘅狀況咁樣咯，好嘛？咁我今日嘅分享嚟到，唔該，校長。